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羅散看天下，就美港天下屬下嘅一個節目啦。就 Dennis 自己講一啲關於羅散嘅資訊啦，或者羅散睇到以外嘅資訊啦。主要咧，其實都係俾香港人去欣賞、去了解、去認識一啲嘢嘅。尤其是在美嘅香港人啦，一啲好多新移民嚟到美國嘅一啲香港人咧，亦都有希望亦都提供到一啲資訊俾佢哋嘅。今日咧就係4月1號，而家就係洛杉磯時間嘅4:37。咁我哋4月1號發生咩事咧？4月1號咧就係我哋紀念我哋張國榮逝世22週年啦。張國榮其實真係一個香港情懷嚟嘅，因為喺香港史上面係冇一個咁出色嘅歌手咯。咁同埋早逝啦，咁就係基本就差唔多，就可能佢未到李小龍嗰個 level 啦，但係都喺韓國、日本、東南亞嚟講咧，都好有名噶啦。咁亦都英年早逝啦。咁今日咧就喺文華東方酒店即係中環雪廠街嗰邊都有個悼念儀式嘅，即係去紀念佢啦。好多佢呢個係香港人嘅一種情懷嚟嘅。咁我哋身為香港人咧，亦都好難去避免亦都好難去忘記啦，即係好難去唔記得啦呢樣嘢。咁亦都係希望我哋，亦都係一個延伸我哋嘅香港人精神啦，又係繼續努力、繼續奮鬥、繼續加油，去將我哋自己本身要做嘅嘢做好咁樣咯。咁就延伸落去咯。4月1號嗰陣時，張國榮走嗰陣時係4月1號喎。咁好多人其實都以為係愚人節㗎，真係會以為係，因為都唔真係好無厘頭啊嘛！突然之間點會好地地咁樣走咗咧？愚人節啦！4月1號係愚人節，所以逢4月1號咧都會記得㗎啦，一定會記得。咁愚人節有啲咩特別？點解我其實喺度諗，有時都好無聊啊！見啲人出啲愚人節嗰啲 po April Fool 咁樣嗰啲咧，我覺得好無聊啦。咁我哋喺度探討一下，究竟愚人節係點樣嚟嘅咁樣？咁有幾種講法嘅，有一個咧就係講我哋因為轉嗰個曆表曆法啦，叫做曆法嘅改革啦。咁以前咧我哋叫做以前用開咧叫做 Julian Calendar。咁嗰個 Julian Calendar 咧就係4月1號為一年嘅開始嘅。咁後尾法國國王啦查理斯查理9世咧就用咗另外一個叫做 Georgian Calendar 咁樣啦。Gregorian 係 Gregorian Calendar， 係嗰個 Gregorian Calendar 啦。咁改咗嘅，改咗就將嗰個本來4月1號係一年嘅開始咧，佢就跳咗去1月1號啦。咁有好多人嗰陣時，有好多人咧就無厘頭咧都未適應啦。咁有時都會當4月1號係過年咁樣咯。咁就俾人笑啦，就整咗一啲即係攞嚟恥笑嗰班人未 outdate 仲唔去轉翻呢個日曆咁樣嗰啲咯。咁就咁樣開始4月1號嘅愚人節咁樣開始，呢個其中一個啦。咁其實另外一個咧就係其實喺中世紀嗰陣時咧，愚人節都好普遍嘅，就已經常有噶啦。咁喺12月底，都係喺12月底嘅。咁咧就啲人咧就攞嚟即係嗰一日咧就特別嘅一日咧，係攞嚟你可以神職人員你走去笑下佢或者啲貴族你就可以笑下佢咁樣，係好特別嘅日子。因為嗰陣時你都唔係好夠膽亂咁去笑啲教廷神職人員Bishop 或者一啲官咁樣啦。咁佢哋就嗰日就定為俾你哋去發泄啦，可以咁講。你哋可以做好多恥笑呢啲
神職人員啊或者貴族嘅笑話咁。呢個係另一個講法啊。就基本嚟講咧，就有其他地方都有啲唔同講關於愚人節嘅嘢嘅，即係其實都好多啊。但係咧最主要都係呢兩個咯。咁我哋以後知道愚人節係究竟咩一回事啦。咁希望大家有個快樂嘅愚人節。講啲係4月1號俾大家講下笑話，取笑下啲官員，冇乜問題啫。1年1次係嘛？咁今日另外一個主要嘅話題啦，就係Donald Trump 咧就俾呢個記者，呢位記者係咩記者咧？就係 NBC 啦。其實佢好憎 Trump 嘅。咁之前咧都有做過好多嗰啲 interview 咁樣咧。有一次就俾 Trump 直接話佢係等咗半個鐘頭，跟住之後問啲問題咧就好話，即係唔係幾好嘅問題咯。咁Trump 又話佢 you are bad journalist 喺度，冇禮貌嘅 journalist 咯。咁好奇怪又點咧？Trump 又會竟然咧，即係私底下就會同呢個記者去通電話咧。咁呢個我亦都唔知點解嘅。咁講開之後咧，竟然咧有個問題就話，你會唔會去追求連任第三屆咁樣？咁其實呢個問題其實好 tricky 嘅。Trump 咧其實佢啲人話佢真係神經刀，有時我覺得佢玩嘢多嚇，因為咧佢直情話I'm not joking 佢直情話我 I'm not joking。咁就同埋咧，我哋要知道嗰啲新聞咧，佢點樣寫出嚟咧？因為佢呢啲唔係撐 Trump 噶嘛，呢啲全部係反 Trump 媒體嚟噶嘛。咁點樣寫出嚟咧，都係成一個問題。佢哋個對答內容究竟係點樣咧？我哋都冇 detail 啦。咁佢中間點樣穿插將嗰啲out of content 咁話俾啲觀眾知究竟咩事？咁其實咧就好，我哋啲冇理由會唔知係冇可能係有第三屆嘅冇可能總統可以用連任第三任期嘅。咁點解咧？因為喺美國憲法第22修正案入邊咧，就已經講咗係唔可能噶啦。喺22修正案嗰陣時咧，就係Franklin Roosevelt 嗰陣時簽署嘅。咁點解嗰陣時會有咧？咁Franklin D. Roosevelt 嗰陣時咧，就係啱打緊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前咧就係因為打緊第二次世界大戰咧，就結果咧佢就連任咗四任。咁有人咧就會話呢個係咪就係戰期總統咯咁樣？但係咧就係因為呢件事之後咧，連任咗4次之後咧，結果咧就開始就修正案出嚟啦。第22修正案就出嚟，就話總統只可以任期2屆，即係 total 嘅8年咁樣咯。咁 total 就8年，2屆就2屆，2屆就係唔理你點樣穿插中間斷咗又好，似Trump呢中間冇咗1屆，跟住之後再1屆都得但係就唔可以再有第3屆。咁呢個咧就係正式嘅冇得反噶啦。OK， 我推翻嗰22修正案去啦。咁你想推翻22修正案咧，係非常之困難嘅。點解咧？因為咧要國會參眾兩院嘅2/3要通過。2/3通過係咩數字啊？就係290票喺眾議院，喺參議院要67票。哇你攞50票都咁難，我攞51票都咁難，仲要攞67票，根本係 impossible 咯，已經根本290，我哋210票220票都咁難攞同埋要攞290票，咁根本就係談何容易咧？仲不但止咁，仲有一樣嘢就係要38個州我哋有50個州嘛，要四分之三嘅州認同同意呢個先至可以，即係要過3關，要過呢3關38個州即係要過眾議院，要過參議院，仲要過埋州咁每個州佢有自己嗰個嘅投票形式啦，去贊成定係反對咁樣，咁要過3關上去，所以根本係 impossible 連任。咁有人話或者咁樣佢
去做副總統啦，跟住咧整個自己友去做總統跟住之後咧就個譬如咁講啦，俾 J.D. Vance 上去做總統，跟住阿 Trump 咪做副總統咁樣，跟住咧之後咧副總統就辭職即係阿 J.D. Vance， 即係 J.D. Vance 辭職咁啊 Trump 咪變咗升任上去做總統咯，咁變咗第3任。呢個講法咧就亦都係非常之難嘅。點解咧？因為咧你要做副總統咧，其中一個資格就係你可以擔任為總統嘅資格。呢個喺第12修正案嗰度寫得好清楚嘅。咁阿 Trump 冇理由唔知噶嘛我哋都知啦，係嘛？你是但上去 ChatGPT 篤下，你都知啦咁你阿 Trump 冇可能唔知噶，咁阿 Trump， 所以我根據咁嘅推斷啦，我就覺得佢呢個記者咧係有心想玩阿 Trump， 咁阿 Trump 咧就是但咧就玩翻佢轉頭，但係之後咧喺Air Force One 嗰陣時咧，空軍有嗰陣時咧，阿 Trump 對另一班記者就有咁嘅回應。I don't want to talk about a third term now because no matter how you look at it, we got a long time to go. The president later speaking on Air Force One. I don't want to talk about a third term now because no matter how you look at it, we got a long time to go. The president later speaking on Air 之後阿 Trump 亦都講，而家要講得太早根本都唔知會發生咩事。咁佢係咪真係想做皇帝嘅？咁樣亦都冇乜可能，都80幾啦，係嘛？咁呢啲咁嘅即係講法咧，我哋呢邊嘅左媒我哋叫做左媒咧，就真係好陰濕嘅。所以大家咧，如果你要接觸媒體嗰陣時咧，你譬如睇，尤其是如果譬如話你唔睇英文報紙嘅，你淨係睇中文嘅，咁你係要睇個 source 喺邊度嚟啊？譬如話 NBC 好多呢啲咧好多嘅主流媒體我哋叫都係唔反 Trump 嘅。點解？因為佢哋大老細都係要反 Trump 啊嘛。咁背後嘅勢力就係要反 Trump 嘅。咁所以咧，當你睇最好咧，就即係當然啦，最好就係過嚟Dennis 美港天下嚟吸納資訊啦。咁樣仲有好多，如果你識聽英文嘅，有 Charlie Kirk 其實有好多噶啦，好多媒都有好多我哋嘅比較左邊，即係民主黨就叫我哋做極右啦，係嘛？其實我認為咧就係中間媒體嚟嘅，即係 Charlie Kirk 好多，其實我而家一時之間諗唔起啊。咁但係大家可以去搜索嗰啲資訊咁就 Fox OK 嘅咁咧就咁跟住就PragerU 嗰啲啦，PragerU 都有好多資訊啦。咁大家所以咧，當你睇到中文媒體嗰陣時咧，中文媒體有個問題咧，就係好多時都係經過英文左媒翻譯去俾你睇，所以一經過咁嘅情況之下咧，好多時你亦都受到misinformation 噶啦。咁所以其實好似話喺紐約時報如果你話直接睇中文嘅紐約時報咧，就亦都會好多時候咧有偏頗，有不實嘅報導，佢會有中間會有啲out of content 嘅嘢咯，同埋佢未必會係真係中立咁去報導咯。咁好多謝大家收睇啦，希望大家幫手咧，因為呢個都係新 channel， 我俾佢封咗好多 channel， 封到我都暈啦。咁我而家再的起心肝，再重新繼續再嚟過。咁名我都唔知嗰啲名都用晒咁滯俾我咁所以而家重新又用呢個名啦，就叫做羅散看天下啦。希望大家亦都幫手分享出去俾你啲朋友知，咁可以將更多資訊可以俾大家了解，跟住再做一啲嘅決定投票啦，特別係好啦。咁我哋無論我哋就算喺美國嚟咗幾耐咧，自己都係唔會忘記自己係香港人嘅。OK， 好啦，好，下次再見，拜拜。